咁你有冇做過以前嗰啲麥當勞叔叔嗰啲鋪啊？我同細路做，嗰個係叫做發掘鋪，係要真係俾啲麥當勞嗰啲設計總監去審批先至可以。唔係新起舊嗰啲，唔係新舊都係，只有嗰個我哋叫陸小福加個麥當勞叔叔，或者啲嗰個設計咧係要係叫做特殊店嘅，特殊店嘅要求就係年營業額要去到1000萬以上先可以做特殊店。唔係新起喎，舊啲嗰個模式都係依個模式㗎啦。點你想講係咩先？嗰個麥當勞叔叔。因為而家係想趕住麥當勞叔叔啊嘛。香港，我講香港，佢有麥當勞叔叔嗰啲，佢一翻身就掉走去麥當勞叔叔啊嘛。所以而家最新掉走嘅係即係觀塘聯群坊好旺嗰間嘢。咁咪即係而家麥當勞叔叔絕跡咯，佢變咗做一個地標啊，真品啊！冇錯，係。以前仲有啲小飛飛又話嘟嘟。係，嗰個嘢係，因為好似係呢幾年，唔知幾時開始就呢個麥當勞叔叔加埋嗰個陸小福。你知唔知以前好似唔知香港啲普通嗰個叫德福商場，即係普通一個住宅區咁啦，嗰個商場咧，佢係有一年係全球人流最多嘅老麥。有年係好打個突，我都有打個突。仲有好，碎嚟啊！嚟個閪婆啊！我會咁嘅。有一年啊，嗰個都係嗰德福商場咧，有一個叫翡翠拉麵小籠包，佢係唔知無端攞咗米芝蓮1星啊！即係佢係嗰啲連鎖鋪嚟㗎。小籠包，你有得米芝蓮可以用錢買，1星2星啲乜鳩嘢？咁我唔知啊。8飯8可以用錢買。中國可能係，外國應該唔係。外國都得，另外一定係8飯8，甚至打到。你話係啊？中國唔識講啦，佢無端端俾 LVMH 收購咗。冇講完。呢個得咩？唔得，係呢個。我即係唔中意膊頭。唔係啊，你唔好嗰啲麵型開始時執音啦，我開低住佢麵型，個麵兜啊嘛，抽嚟。佢幻想嘅打打咯。開炸頭啊！我記得係前邊仲係呢度嘅畫咧，好似喺入邊好開多嚟。喂，真係唔錯呢條街。消失啦！最近幾年叫成，你睇裝重新幾新啊先好。哇！食西嘢嘅，食西，好開多嚟嘅，食好西，都拍台啲聚會嘅，300會，即係八婆餐廳啊！可以咁講，純粹位打卡嘅係佢。叫做咩？食西嘢。咦，有啲外灘 feel 啊！我睇你好多，冇喺咩個台打，唔係一買條街。我未去過啊，有人睇片啊。有啲啦。嗱，你話依家正面呢個畫面咧，就有啲似外灘，台灣啊，或者台灣我唔係日本，我唔知係有啲似台灣嗰啲。日本唔似。有好多燈飾啊！日本唔似。日本用馬路闊啲，同埋凍啲。不過下次你可以買台設備，即係冷氣空心口啊，或者點樣嚟到打住，唔會過咗咩㗎？佢拍下嗰嚿空機咧，佢會燉到佢蒙嘅，試過啊！掛心口啊，擺條頸嗰度。咪就咁樣下佢拍下。做咩啊？你要我哋手平平啊嘛？唔係，我覺得因為我成日以前有成日咁樣攞手勞損啊！呢度係好閪舒服嘅，呢邊就係呢度。係啊！係啊！幾年前咩嘅先要就呢個位，呢個龜位度啊，一直跟扯住佢住。
咩嚟嘅先嗰嚿嘢？我唔知啊，反正我嗰時咁樣玩手機嘛，成日都咁樣識住玩手機，咪呢度識去扯住條筋。我10年前嗰部就係孭部單反出街，係孭到咩膊頭酸嘅，跟腱炎。你諗下以前嗰啲記者真係勁，攞住部大牛龜喺度拍攝嗰啲，喺度拍嗰啲千鈞一髮嗰啲。電機更加重添。喂，快啲標出嚟！小報應該呢啲好少，即係100個入邊，仲唔知有冇一個？好多前面永康大戲院嗰度，頭先俾你睇嗰條片啦。嗰度。喂，唔得喎！大波袋。今日未喺度，應該係入咗北京路開始啦。呢度未係啊？呢度未。呢度唔係講緊頭先嗰啲咯。呢度咪係北你咪講嗰啲啊？絕對你係啊！係，呢隻幾 OK 啦，我覺得。嚇！正常啲。OK。呢度係北京路嘅尾。即係嗰嚿黃色嗰嚿嘢就係開始就係北京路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度都未係北京路，但前面成抄人嗰度就北京路。清楚。橙色嗰嚿嘢。仲未見到啲。都係矮地嘅呢個大圓係。少啦，都係矮地嘅。有啲 feel 啦。你一開聲即係對佢睇，即係墮機。行左邊行。前面個膊頭啱啱都得啊！獸醫嚟嘅幾啊？嚇？係醫師奶車。你咩 AI 嚟㗎？睇佢背面知佢整咩你？好閪明顯衣着啊！嗰啲佢不是路喎，你及女應該都唔係喎，我未見過師奶着成咁喎。我覺得好閪正路。係啊，好似多啲。鬼妹係咪？又唔得。鬼妹太普通啦！鬼妹擺條片入鬼妹度又係，擺條片入邊擺鬼妹又係所謂咩？見怪不怪。唔係啊，我講緊頭時屌嚟，憤世嫉俗。咁高要求嘅，唔係因為太普通啦，鬼妹大係正常嘅喎。唔係啊，整體啊，整體肯定鬼妹好啲嘅，但係你都話啲鬼妹聲。頭先嗰個啊，我就講頭先嗰個啊，聲啊，即係唔係係99%呢個鬼妹都聲，聽講啊，我唔知啊。聲即係臭，即係有注重衞生。體味，即刻照擋 Q 咗我。啲筍，啲筍，有啲，我知啊，頭先個膊頭唔得，又唔得，屌鳩你啊！咁樣個個都唔得啦。咁所以我行咗無一啦，哎呀，仆街左邊喎，我行到左邊。咁你係要移民喎，大佬？移民，屌早就想移啦，冇錢嘅。
去完泰國之後，廣東有10個11個都係冇波喎。係啊，廣東呢邊冇㗎，除非你去嘅向上邊咩杭州嗰頭、江蘇嗰頭，我哋都係水密密嘅，水密密，水麻麻，係要水密密，原來叫係解釋為漂亮，亮晶晶啊，水密密。亮晶晶，水晶晶，亮晶晶。有啲好難，有啲高素質。呢度多啲係嘛？但越北越高，我估個影響。我講着女多唔係問題啊，問題衣着啊，我講係衣着。好似搭對食完飯搭對拖鞋出嚟行街咁啲係。你見到我見唔到喎。我講全我咧就係咪？行左邊，行左邊，長度合格，樣唔合格，多水斬。好啦，OK 啊，樣唔得好唔好啊？身材得嘅。唔通會走過嚟撩你哋推開嘅嘛？梗唔會，咁又唔會，咁又唔會咁多。唔值得我屌！咁呢啲咁冇，你唔係用呢樣標準㗎，你唔係用個身嘅上邊做標準，你係用個眼睛做標準。我哋設計㗎嘛，大佬預做審美啊，大佬。乜多人？咁多人咩啊？我話好多人。繼續直行啦，行右邊啦，過馬路。靠右邊係嘛？行右邊行，行右邊，行右邊行。係啊，即係讚記禮餅嗰度。冇錯。咪永漢啦嗱，頭上喺度啊！誒就喺度咯，頭先嗰個大路腰。大路腰。得啦，可以過啦，直行。就未見到嗰個老張嗰波圖咯。嗰個即係10萬個人，屌一個都係剪出嚟做片頭，本來佢都唔叻嚟做片頭啦，佢都知百年難得遇嘅水災啊！水災，千年難得遇。係咯，我啲咁嘅你老母真係牛店咁啊！行花街咁樣。你今日做得咁密實嘅咁樣。多人同着得密實冇關係嘅。唔係，反而仲多啲喺天文嗰邊，大家都做得幾好。今日啲人熱先係問題啊！熱唔係咧，就係少啲嘛。係啊。係咯，嗰個係去翻天環啊屌！拍完先啦，拍完就出到嗰度又可以飛的過去啦，飛去天環。真係嚟行喎真，真係啊！入女啊！幫你影嘢咋？如果多謝10萬10年都冇嚟一次啊！有咁誇咩？即係得閒睇無聊咪嚟一嚟啊！呢啲地對上一次嚟就係音樂區嗰間，頭先我講嗰間麥當勞開會，我哋就嚟一次上嚟。再對上一次就係我識唔識幾多年？即係嗰間試驗店，係，跟住呢間就係旗艦店嚟嘅。得間啊！頭先嗰間麻麻一爆喎。係啊，頭先嚟翻廁所嗰間啊。唔係呢間，頭先我經過一間嘅。嗰間唔係嗰間，唔係嗰間，我哋嗰間係舊店嚟，好閪耐之前，幾廿年前嘅。嗰間先，似乎嗰間先係你睇個門口似啫，但係佢上邊有旅客店喎。即係嗰間型嘅話高啲喎。咁啊正常嗰個位，係咯。嗰個位置係點？右邊，右邊，右邊轉直，3點，米山山。3點。唔中意你。唔中意，OK，轉翻去12點，轉翻12點，唔好意思啊，轉翻12點，直行。真係唔好意思啊。
我以為你去啲美嘢。唔好，咁你中意日本應該中意二次元。呢啲唔係日本嘢，啲邪鬥，邪鬥，OK。佢走火入魔。貓。哇！熱死啊嘛！右邊啦，右邊直行，哇，唔睇落嚟。要下啲。啊！哇！呢個上邊咁啦。係啊，名創優品啊！唔識穿。10年前話佢抄無印良品嘛，而家冇啊。無印良品嘅話，好鬼貴啊嘛。咁冇人抄，都俾人抄到褲啦。你講無印良品？所有牌子，所有我嘅牌子入過嚟得水啦，不可避免地俾人抄。New Balance 啊！似乎呢度先係真正傳統嘅廣州旅遊點喎。可以咁講，可以咁講。不過天環嗰度係新派旅遊點喎。係嗰啲係商業風啲嘅。正前方上邊有個新大新橙色嘅雞字身喺度。正前方上邊新大新嗰個就盡頭啦，北京路上行清咗。我屋企以前就喺嗰度住，旁邊有條河流。哦，OK。哦，有錢仔喎。開有錢，一無錢。行啦，呢度啲居客呢個康客區嚟。康客區，清楚。我講嘅係手信啦，但係啲服裝你都係有啲平。嗰頭好似冇你頭咁樣，係高收零嘛？唔知話得唔出。收零定高圖啊？我認過佢。即係操作性便利上我人都認過佢。係個女嚟嘅，你認得過？你點樣認佢？睇清楚佢嘅啱好。女啊，女人。咁嚟啊！我未裝修嘅時候，攞嚟整嘅話更加好。呢個位啊！我講緊係成10多幾年前，呢個翻新過啦，十幾年前嘅。就鋪咗啲地磚喎。冇錯，以前地磚係爛路嚟嘅，以前嘅地下，嗰時更加有味道。feel 到，即係香港嘅西洋菜街咁啦。但係你未去過。你嗰時你咪帶我去嗰條斜坡，你即係講啲咁嘅路。唔係西洋菜街，嗰個叫呢個石板街。即係嗰啲路面就類似嗰啲路面。但係嗰個石板街係鋪過嚟嘅。唔係，佢嗰個上樓梯嗰下咧，電瓶車上邊上嗰下咯。鋪過嚟嘅。有公廁，就幫你影緊嘢算啦。未。哇！屌你哋右邊嗰個幾閪，我過咗啦，嚟轉頭啦，咩啊？連家褲，幾閪過分，睇到啊，咩聲啊？前邊嗰下過分，咩駱駝子啊？動有啊，佢老母墮閪晒啊，同嗰個波都有得廢。O K。行啊！你講佢哋波，係唔係講緊下邊？唔係？我忍不住望閪住佢，大聲啲啊！你望上晒，大聲啲嘛！你睇。我10點翻去啊嘛！哇！充滿歧視啊啲條片，連聲擺上咩黃標啊！這段影片涉及歧視，色情。試下啦，呢個開始就係好似冇乜人。
Sugar Daddy，糖包。呢頭係興 cosplay 行街嘅，喺廣州同上海都好開，都係中意玩。即係齋行街，佢唔係表演嚟嘅。佢唔係，純粹自己中意咁啊 cosplay 咁出行。清楚。有時有萬字，如果不過你係嗰個日本牌仲多啦，啲係學你話齋呢邊斜嘅。間班嚟仲釘嚟，仲未執。我哋行黑完之後咧，就應該去練翻個骨。好啊。去翻頭先我講嘅呢度。係依附近，即係琴日嗰間咩另一間嘅分店，呢邊嘅分店。知道你仲行天環嘅？行天環啦，但係我哋練完再行啫嘛。練完再行收嚟嘅咯，天環。OK，咁去天環先啦。天環嗰附近揾間。冇嘢搞㗎。冇嘢搞，純粹就係門口靚啲啲，入邊就全黑㗎啦。書院啊嘛，書學書院街，又係有以前喺入邊打咩㗎？就係純粹爛仔交咯。為乜先？冇為乜㗎，因為大佬俾人打，我哋就幫手。黑社會。呢個燈色靚。再行完係咯，冇啦，點就冇啦。呢度啲牌子都唔係啲2、3字嘅牌子，我覺得。即係冇 LV。我以為你講北京路係嗰啲好似上海豫園嗰啲，全部都係古建築群，跟住入邊亂曬做名牌鋪頭。唔係嗰啲嘢。你想要嗰啲啊？唔想要。廣州有冇啲咁嘅嘢咧？好似暫時冇諗頭。唔使諗，唔想要。星宮電影城。呢度又係一個我哋懷舊嘅回憶。又喺入邊打交。以前呢個溜冰場嚟嘅，不過改咗。呢棟嘢入邊係溜冰場。有邊度嘅？有打，有上網，有溜冰場，有篤波嗰啲嘢。而家改咗啦，而家變咗新檔，跟著黨行，跟著黨行係啦。呢間嘢有裝修之類。OK， 完咗，北京路就咁點啦。清楚明白。清楚明白。喂，太少啊！佢都唔想飲啦，佢都熱到閪乜嘢。太少啊！係啊，我都話依家係少啊，講嚟唔信。我去你同你睇天環就係一個最明確嘅選擇，全廣州。好啊。潮西都喺晒嗰邊最後。點解老張影到咁多嘅？間唔中有一個就大佬，甚至佢可能唔知抄邊鳩個條片剪過嚟啦。冇乜嘢啊。OK， 冇啦，跟住正前方左右兩邊就冇嘢行，兩邊都係食嘢嘅。啲你想行都行埋去嘅，行啦，你行啦。好啊，行埋啦。等我燈先啦。哇，定標現正嘢。真係好重。望嗰啲警察拉人，不過都唔會啦，咁閪熱。如果要撞到琴日嗰個天河城嗰個位啦，嗰啲走鬼就正。呢度係熱啲嘅應該。熱到閪咁啦，幾多百伏嘅，特警車都有埋正前方。嗰架。哇！邊架特警車？正前方黑色閃住警燈，清楚。好少地方有行。每個人對。咁熟嘅你？因為我都喺呢度大，我屋企就喺左邊，見唔見到有個乜鳩婆牛雜啊？入邊行過去到行入去就我屋企啦。以前㗎。
你阿婆牛雜。你阿婆牛雜，隔離嗰條中間嗰條路。哇！你住呢啲位，你住幾時啊？我15年先搬去天河嘅。15年我15年之前出世。哇！呢啲位等於香港嗰啲尖沙咀嗰啲內街嚟喎。冇錯啦。跟住因為老豆老母離婚，跟住我跟我老母，跟冇錢。O K。有冇後輩揀錯啊？冇。因為我老豆喺我離咗婚，嗱同我媽離咗婚，2年之後瓜咗。O K。佢係飲酒瓜。咪瓜咗，你咪繼承啊？佢係最細嘅喺佢屋企家族入邊，佢排第4。呢邊就剩到阿媽都唔知。咁你有冇查過而家你嗰個舊居嗰個價值幾多錢啊？已經唔係屬於我哋啦，跟咗我阿媽啦。哦，咁你又跟咗你阿媽，咪即係你？哦，你跟咗你阿媽，所以唔屬於你哋。係啦，我就變咗個外人啦。如果跟我老豆咧就有計。有冇炒幾多錢啊？而家值？而家去查啦，上網查喺度嘅樓價有幾錢？咁易查到嘅？要上網，有乜交通上網查到啦。係嘛？昌興街。冇啦，基本上。45000一方，1平方，45000都算平，唔係好貴。哦，再有啲再貴啲嘅。頭先我哋行嗰個位，唔好意思，唔係嗰個位，係算係 OK 嘅，接受到價位4萬幾。我哋諗住7萬。咩叫即係呢個位唔算係最離譜貴，我覺得好撚平，算平添。成個廣州市嚟講，算係中下級別。呢度咁樣喎，呢度咁樣係中下，咁邊度再高級呢個啲地方係點㗎？二沙島啊，我就同你行下二沙島。二沙島就係嗰個海心沙界嗰啲位啊。哦，清楚明白。20-30萬一方。咁嗰度的確係勁啲嘅。但附近一間士多都。即係行上豪宅區啊嘛，唔自在啊。冇啦，盡㗎啦。即係佢行上5K 就係天環啊嘛。5K 係咩意思？5km。5km 係公里。係。哦 ，OK，咁廣州東站附近呢啲位咧？我而家手俾你啦。東站附近嗰啲位幾多錢貨啊？等一下有人拍，沒關係。正前方呢度你就要聽，就叫財廳，廣東省財政廳。喂，落緊？錄緊嘅話右邊啦。直行天環啊！識喎。天環喺度開唔開始上去都行西入邊得嘅，即係邊穿過去。行西就穿過啦。嚇！我想行出邊得唔得？行出邊得，行出邊得呢度，係冇錯。跟住再行左邊落翻去，行左邊再落翻去。我呢度封㗎。呢度冇人，呢度冇人。下邊先有人。
我反而覺得香港啲路係即係嗰個可以行嘅地方大好多。係咪啊？因為廣州啲鋪冇咩特色啊，所以裝修嗰啲同埋啲人係嘛特色，我覺得。兩睇啦，我唔知啊，真係唔識認你係。你第一次帶我去嗰個大排檔裝修嗰度係嘛？左邊，左邊大排檔。大排檔裝修就執咗嘛？係啊，拆咗啦，24年啦。嗰度香港冇呢啲嘢。但係個豆腐樣咁細，我哋去到冇人行啦。不過啲喺度就影相，係咯，行嘅人行嘅。今朝我行應該呢個位，應該呢啲位嚟嘅。嗰啲地下街嗰啲裝修都係有呢啲咁嘅感覺嘅，即係香港啲大排檔啲感覺嘅，但係新淨好多嘅。天環我哋有冇影過啊？天環有。影咗。呢度係咪天河城地底嘅？有好多個天河城啊嘛。天河城呢度係啦，前面呢個係正街，前面天環，再前面就天河城。天河城下邊有個商場啊，叫時尚天河。呢啲唔得，睇唔到樣，唔知得唔得？哦，我哋覺得頭先嗰啲你所講咁樣嘅 T 乜鳩，即係意味嘅。係啊，嗰啲咁樣一字。上去。唔係啊，而家嗰啲唔係咁着㗎，而家嗰啲外邊有一個大，而家唔想着嗰啲。外邊大袖口，即係當年嗰個極致版啊。係。大袖口跟住你睄咗入邊，佢嗰件 tube top 係一條線嘅，係啊，即係露膊又露腰嘅。呢啲咪好咯。呢頭先嘅。等等啦。呢位講唔講嘅？有人嚟講，全廣州都講，只要有人捉到你嘅話，有啲差佬嚟，有啲所謂嘅講嗰啲差佬。大家同啲車搶道啊，搶車道啊！其實我覺得歐洲都好似係咁樣過馬路，會唔會啊？定歐洲啲嗰邊，外國嗰啲係規範好多。咁樣過馬路有咩問題啊？你講行人定車啊？車同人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即係我自己戇鳩，我自己諗嘅嘢，我覺得可以有問題。你覺得係咩問題？好撚亂，好撚哦，因為多車，多車冇問題，咁樣係冇問題。有車有電嘅，跟住咧車全部開咗人，冇嘅電掣。係牢嘈啲嘅，亞洲嗰啲車，日本除外，係會撥你嘅。歐洲唔會聽到撥嘅，好難先聽到撥嘅。呢度啲就電雞撥嘅汽車都唔會撥你嘅。我撥到傻，唔撥嘅咩？我覺得廣州對車好十分之少，少到無論。咁有禮貌所有嘅撥都係電雞嚟，電動。哦係啊，充電嘅兩個轆。以前肯定唔係啦，以前撥到傻以前啦。肯定唔係，以前就一定係撥到你頭都痕嘅。香港而家都撥到傻。因為而家有好多啲攝像頭有檢測嗰啲，一撥就直接影得你想扣你錢嘅，就傳張單俾你手機。唔會喎，香港喎。哦，唔係講香港講廣州㗎。原來搞唔清楚，明白。撥都犯法㗎。係啊，我做得好啊，我覺得。撥頂㗎嘛。係絕大部分路段都係唔準你撥嘅。屌！我以前架車，我根本就撳圍嗰個撥係俾人拆扣咗係咪？出廠嗰陣俾人拆咗，即係出廠。一嘢都未撥過。出廠到香港嗰下就已經。唔係，好似試車嗰時試過撥過嘅，喺個停車場嗰度嚇鳩死人。試撥過一次嘅，之後都未撥過。
因為我揾一日心血來潮，直到我賣鳩個車出去咧，我試一試個 boot 得唔得啦？唔得，冇買嚟。即係佢出咗有煙係有出。唔關事，係我太耐冇 boot，可能佢屌太耐冇 boot 咗都物理掣嚟啫嘛，氣壓嗰啲物理。我解釋唔到點解。總之我某一日撳佢，佢已經嗌㗎啦。反而對面好差多人。我哋咩？係對面好差多人。係嗎？係咪好多人？係啊。OK，過對面啦。過對面。係咪收皮啊？添啊？未收。星期六冇咁做，星期六好似延遲到10點半定11點喎。啊！右邊嗰個都正，超級高嗰條橋，超級長，長到係咁長。右邊嗰條街，去轉一圈啦，轉一圈就出翻嚟啦。即行。冇錯。個打嗰邊，少直行。行入去。哦，你想嗰個方向？睇下邊度多邊度行邊度。OK，咁過對面就係咩？係喎，真係冇晒啲 boot 喎。你聽到多時，你聽到所有 boot 都係電雞嚟，即係電雞。右邊啦。我還有存款呢，我的存款是2年前的存款。哇！真係學你話齋，頭先呢兩條片錄低晒我哋講嘢對白，好鬼正，即刻拍。同啲一樣，從我哋嘅老細一直照到下邊啲3等。好啊，我試下睇下點。試下啦，試下。有討論先有係嘛？有討論先有人睇啊！呢度唔係忍者拉麵嘅位。係呢個方向，係呢邊，入邊喺入邊。係有啲面線。係啊，當時大家知道啦呢個。麻麻地。就撈係啊，撈妹，唔係撈係撈妹，還是有點味。我哋上次有一間就喺呢度啊，收都來不及收。馳名咖喱魚蛋。我記得好似係飲咖啡嗰啲係。有啲日本味喎，招牌。有得個殼㗎啦，呢啲用得夠易啊，抄下抄下得啦，而家上到網啦，中國。即係香港嘅 TVB 嘅咖喱魚蛋。咖喱魚蛋。上個香港 TVB 3成化不開嘅咖喱魚蛋。好啦，呢條路就行完㗎啦，開轉彎㗎啦。轉翻係 U turn 定係轉右啊？掉頭 U turn。 turn。掉頭就行人多嗰個位，正前方先唔好掉，正前方睇到。係，繼續正行右邊，可以轉入去。右，係。左，唔係有差咩？左，差咩？唔差。頭先呢個啊，我知啊，你嗰個啊唔差。頭先我唔差。都聽到你佢，跟住佢嘟嘴喎。我唔係，我話舒服晒啫嘛，轉彎，掉頭。
好似真係嘟嘴喎頭先。我唔係啲嘴，佢啊，佢啊，我睇唔到佢啲嘴。即係你舉佢嘟嘴喎。想合親，行到他想合親。我有冇同佢嚟嘅？唔係，我真係唔知，如果你去到嗰度，跟住你彈嗰種，跟住佢扁嘴，反而係一個反而係一個盲點嚟啊！咩叫盲點啊？即係係一個魅力嘅。明白。即係佢嘟嘴，跟住你叫佢翻轉頭，係啊，人見不能移啊！即係扁嘴啊！我知，明晒。你講呢下係應該得嘅，我應該受，應該。定係扮喊嗰個姿勢啊？扮喊嗰個唔知喎。即係搲，跟住兩個拳頭擺喺眼角嗰度喎。你喊唔好出聲得唔得咧？我可以嘈。有啲匿喺埋入個廁所喊嘅話，對住狗嚟。叔呵翻。冇對啲女喊唔會話辛唔辛你唔好嘈得。唔係喎，嗰啲女僕咖啡廳其實都咁玩嘅喎，即係佢無啦啦喊。唔係啊，即係唔係無啦啦喊啊，係扮親晒可愛扮 Q 咯。類似啊，係咯，扮 Q 咯。漏屌。但係佢哋可能對佢哋女仔個個嬲屌㗎啦，講得精細啲好冇？咁係，但係對佢哋嚟講就一個理所當然嘅動作。呢度幾好多嗰個北京路好多。入去啦，呢度入去係啲。入去轉翻，入去之後轉翻又出翻大馬路得唔得？都多人嘅，呢入邊。呢度冇人。有人，但係可能冇咁多咯。唔行呢度。係咯，行呢邊。坐喺度嗰兩件係應該醫美大高手嚟嘅。高醫。係嘛？聽過未人知人。搞到我都想食翻先。唔係煲煙啊，醫美高手啊。醫美高手，人造人。我聽到話煙美高手。兩個邊邊看。哇！我而家突然間發現自己係覺得，即係女仔係要識講白話啦，跟住或者識醫，我覺得好撚型嘅識醫，佢最好咪飛埋個光頭添，黐線，太型啦！你做咩喺度？裝修幾百蚊一隻貓，幾百蚊一隻貓。800蚊度。女仔最咩啊？光頭，同埋食煙，跟住講白話，咁咁樣。流一樣，有邊啊？係女仔，高，還好啦，高我覺得，高矮冇所謂，不是，但係仲正啊！正啊！唔係呢個。經濟娛樂，有性格啲。屌中幫你影，幫你拍戲啊！影住你講嘢，影住側邊講嘢。快啲！女仔最要高，係咩啊？唔係要高啊，冇高呢樣嘢啊。咁要邊三樣啊？光頭。
食煙，講白話，太型啦！最好識剪髮添啦，所以我都想剪光頭。識剪髮係髮型師啊？其實剪光頭唔使要技術吧，我唔知使唔使技術，應該唔使技術吧。有啲乜鬼輔助神器咁樣可以剪嘅啦，反光佢，右轉。咪攞住個剃鬚刀啊！我試過，跟住好似比較拗咁嘅剪完。我剪嗰陣時嗰個刮嗰個質感好似比較拗。係啦，直行過馬路，呢度啊，呢度。唔係，冇路呢個，呢個係呢個。我真係好難服侍你喎，你要光頭。唔係呢啲可能突然之間遮起條筋中嘅得啦。咁佢追油長都得嘅，但係佢可以好似我咁樣遮起條筋又整個光頭。行上入邊直行，有條呢個落半山道幾得下個樣，回翻再得。呢個咪琴日佢哋行呢度講撈話咯，唔係講白話咯。你頭先嗰個唔講白話，係啊，不過呢啲後期可以溝通嘅。咁嘅。咁你識多種語言都唔會有壞啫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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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你都係暫時性嘅係嘛？即係你嗰個光頭，跟住你過2個禮拜就唔係呢回事啊？唔係㗎，應該唔係，應該唔係。首先起嘛，而家吸引到埋佢眼睛。咩料啊？光頭啊！但係頭先嗰個女嘅灰衫我覺得好嘅。唔係咩光頭令到挫起你邊條性癖啊？咁啊唔係性癖，係性癖，絕對性癖。即係唔係話特別中意我意思係，但係光頭我可能會加多2分咯。點解咧？唔知啊，就係想問點解啊嘛？就覺得好型，就係覺得好型，光頭。就係純粹咁咯，就係覺得好型咯。即係佢係有頭髮嘅，肯定有啦。但係佢就特登搞到自己光頭。佢可以突然之間將條筋就剷光佢，跟住就留翻幾年留翻長。即係有錢佬，我係中意使晒錢啦，我揾得翻咁樣啊！啊，係啊，可以咁講，可以咁講。哦，OK。其實你知喎，即係嗰啲女女自以為自己戴鼻環啊、戴臍環啊、戴鏈環以為自己好勁、好有型咁樣。嗰啲男人係一概
一概打咩嘅喎？唔中意，係啊，完全唔中意呢三樣嘢都唔得，係啊，你都係呢三樣嘢都唔得噶嘛？唔得，完全唔得。咁佢正常咯。我覺得好撚迷。睇到你啊！你肚臍環還好，你肚臍環我睇唔到，你搞嘢先睇到。好似人睇到，平時你睇唔睇搞嘢先睇到。呢有大把肚臍啦，而家頭先見到幾多個，但係見唔到臍環。good 臍環係啲人嗰啲見得少，但係我都唔會不抗拒肚臍啊，但係你剩翻嗰兩樣就好撚抗拒。啊鼻環，鼻環同嗰個咩鏈環，呢環睇唔到，唔係天環。呢環係唔到。鼻環真係好撚似隻牛啊！大佬個鼻嗰度。鼻環仲有係依個位鼻環喎。係啊，係啦，好似隻牛啊！邊個位都唔得鼻環。啊係，咁啊係。行啦，仲有啲眼角環，眼角環啊，眼眉嗰個位係嘛？眼眉嗰個位整個環。係，眼眉外側，嗰個都唔得。全個歐洲都係，完全接受唔到。全個歐洲都係呢啲人。嗰啲鬼妹，嗰啲鬼好靚，都整個鼻環。耳骨環嗰啲 OK 啊嘛？耳骨環啊嘛，你指邊個？耳骨環。耳仔 OK， 耳仔任何一個位都 OK 啊。OK，因為我以前都耳仔成個打滿晒，而家以前我耳仔都係穿到成耳釘嗰啲係。我太過多唔得。總之外邊呢個輪廓一圈我都打過晒。佛祖嗰啲唔得，即係撐大嘅耳珠窿嗰啲唔得。嗰啲其實得喎，因為我都想撐。唔得，黐下成好核突。你撐唔好咁大，撐到好似手指尾咁大得。好似非洲人咁樣，戴幾廿個頸箍咁樣撐，整條頸線海旗咁樣成日都。但係你唔好撐咁大咯，你少少地。冇噶喎，嗰個直徑係只能唔係有細嘅。冇噶喎。有細㗎，有6mm 啊，8mm 咁嘅雙倍。唔夠你熟，唔夠你熟。淘寶你得買，好核突想撐屌！我都想撐到2、3mm，唔係3mm、6mm。哇！早20年前最前位啲咧，喺個唇環，跟住係唇環，跟住整條鐵鏈攆個耳環嗰度。嗰啲鼻都試過。嗰啲鑊有，但係佢好似係抄，唔係叫抄啦，即係模仿叫做日本嘅動畫片㗎嘛。係啊。嗰時好興非主流嗰啲咁乜鬼嘢。你飲乜嘢先啊？再探嗰條女喂，嚇？再探嗰條女啊！佢星巴嗰個。今日唔知翻唔翻工咧？我嚟先望下先。佢話應該最低級㗎吧，因為得佢搞衞生，更加俾啲老屎忽叫出嚟搞衞生。唔係喎，我好似見到佢撩嗰個後邊嘅廚房仔嘅。撩後邊個廚房仔。係啊。咁閪冇品。想佢過嚟啊你？唔係撩嘅，佢嗰啲叫打情罵俏嘅。正路正。我收㗎。都冇收未收。10點鐘應該係，琴日都係10點零陣。但係睇唔到嗰個驗證喎。呢度都準備關門啦。呢係咪㗎？係佢成日講啦。收翻又立低個手機。好啦，試下啦。我等你。等我做咩？等你撩嘅。我撩佢做咩啊？我再出錯啦，飲嘢咋？你影完未啊？室內。收咗未啊？